各位觀眾，歡迎收睇人類健康研究所，我係主持人黃建芳醫生。上一集咧同大家講解咗乳癌嘅一啲分類嘅知識啦，亦都講解咗咧乳癌可能發現嘅一啲病徵係乜嘢。今集咧我哋就主要集中講下到底懷疑有乳癌嘅話，需要做啲咩檢查，同埋咧如果治療需要去到做手術嘅話咧，嗰個情況會係點樣樣？今集咧好高興請嚟外科專科醫生文子薇醫生咧，同我哋講解下咧呢一個乳癌嘅檢查同埋治療嘅。Vivian 你好啊，你好啊 Teresa， 我差啲又要去到 NG 嗰個位啦，因為又唔記得咗你嘅中文名，好彩咧都會及時揾翻出嚟嘅 Vivian 啦，因為我哋咁樣都係咁樣溝通，係啊，都係叫開英文名嘅，所以咧一時之間諗唔起個中文名。好啦，上一集咧就好多謝你啦，都同我哋講咗即係乳癌嘅分類，亦都令到我咧都了解多咗嘅，因為我不嬲都覺得乳房嘅嗰啲腫瘤啊、硬塊啊，都係啲好深嘅嘢嚟嘅。咁今集我哋就想講下啲檢查啦，因為咧好多女士其實一發現自己個乳房有唔舒服嘅話咧，一諗到要去睇醫生，下一步要做檢查咧，就個個都流眼淚嘅。因為咧坊間我諗你都聽過好多病人講啦，哎呀醫生要夾啊，好痛㗎喎！哎呀醫生啊要篤針啊，哎呀好驚喎，好痛㗎喎！嗱咁想慢慢我哋即係解開呢啲咁樣嘅謎團啦，唔知係啱定唔啱嘅講法啦。Vivian 做乳房檢查其實係咪真係好痛嘅咧？其實嗰個檢查係做啲乜嘢？或者我哋調翻轉簡單啲問，有個乳房腫瘤其實所做嘅檢查牽涉到啲乜嘢咧嚇？嗱，我哋講緊啦，一般如果病人有症狀嚟睇我哋啦，我哋都會透過臨床上邊無論問症又好啦，我哋話真係我哋嘅觸診檢查都好啦，咁我哋會睇一睇個可疑程度有幾高嘅。咁亦都會考慮到病人嘅歲數啦。咁當然我哋雖然話癌症好常見，咁確實咧係越嚟越常見嘅。咁但係咧始終良性嘅乳房毛病咧都仍然佔大多數嘅。佔幾多啊？其實亦都冇一個真係實質咁嘅統計啊。或者你睇嘅病人咧，即係嚟睇你咁10個先算啦。真係後尾發現係癌症嘅，會有可能係2-3個到啦。 2-3個，係。咁佢哋嚟到睇你啦，咁你問症啦，即係我哋細個就學㗎啦，要問清楚嗰個病史似唔似家族史諸如此類嘅東西，或者我哋所講嗰啲風險嘅因素啊，嗰啲嘅情況。咁好啦，咁如果我哋話都要安排檢查咯喎，因為第二部曲咧就係一個影像嘅檢查。一般咧，如果40歲以上嘅女士咧，其實我哋確實有做埋一個叫我哋坊間夾胸嘅檢查，其實就係一個乳房 X 光嘅檢查。咁你話舒唔舒服？一定係唔舒服㗎啦。大部分嘅女士都係話夾到佢好痛啊嗰啲嘅情況。咁而家咧其實有 2D 同 3D， 亦都係咧好多時候而家我哋睇症嘅時候啦，病人會問我應該照 2D 定 3D 好啊？咁樣傳統嘅我哋話乳房 X 光嘅造影咧，其實我哋會將乳房咧去壓成兩個方向嘅，即係上下咁樣壓扁佢，同埋另外一個就打斜咁樣去壓扁佢啦。咁樣壓扁佢。咁所以當然大家聽到咁樣壓法咧，都自然未做都已經覺得痛啦。係冇錯，已經飆緊冷汗。係啦，咁講緊佢盡量希望咧將乳房咧會我哋叫好俗稱啦拉出嚟，真係希望夾得到睇到有時深少少嘅情況。咁但係咧而家我哋講咧 3D 咧，有啲女士都會覺得咦好似冇咁痛喎。因為其實我哋睇嘅我哋攝取嘅影像會多咗。係啦，攝取嘅角度會多咗，咁好多時 X 光醫生咧之後咧就會喺佢哋部電腦嗰度啦，然之後去睇翻依一系列嘅影像，咁所以咧可能基於個原因咧，佢哋唔需要話拉得好緊要啊，或者夾得好緊要，因為咧當你多咗影像嘅時候咧，俾到嘅資訊你又多咗，咁所以有唔少嘅病人嚟到就話3D 冇咁痛。嗱，痛係一樣考慮啦。我諗觀眾另外一樣考慮就係邊樣準確啲啦。咁2D 準確啲定 3D 準確啲咧？而家嘅好多嘅文獻咧，西方嘅文獻都話 3D 咧，佢哋能夠捉得到癌症嘅能力高咗。咁所以嚟講咧，你話影相影得多咗，亦都
理解上啦，其實可以咁樣講嘅。有好多時候你話有病人嚟見我哋，照出嘅唔妥，可能係見到一個腫塊咁樣去計啦。當你話照易啲嘅時間咧，有可能咧你會睇到係一個腫塊嘅。咁但係因為你知道我哋夾個乳房嘅時間只係攞咗兩個方向，有時候佢哋會一個冚住即係兩粒嘢，大家互相冚住搭埋咗，咁佢哋就會睇到都係得一個陰影咁樣去計。因為嗰個係咁樣影落去嘅，可能兩支咪係咁樣搭埋喺佢下邊有一個就睇唔到啦。咁但係如果 3D 嘅話咧，我哋話其實你攞嘅影像係多咗，闊咗個角度，可能喺某啲角度確實係睇到，原來其實佢哋係兩粒嚟嘅喎，唔係一粒嚟嘅喎。咁呢一個理解可能就會容易啲明白啦。咁所以個準確度會提升咗，捉到癌症嘅能力高咗。亦都佢哋另外一樣嘢所講嘅就係 call back 嗰樣嘢啦，即係可能事後先至即係睇得到唔妥，要 call back 翻個病人翻嚟再去照啊，嗰個機會係低咗嘅。咁聽落好似就 3D 着數啲喎，痛又痛少啲，又可能睇嘅嘢又多啲。不過價錢就貴啲啦，啱唔啱啊？啱晒，通常都係咁樣嘅。先進嘅嘢可能就會貴啲。係，所以就嗱有 2D 同 3D 嘅分別啦。呢個都係 X 光嘅，但我又有聽過病人咧話走去做超聲波嘅。超聲波乳房檢查又幾時做咧？一般如果我哋唔係話懷疑佢真係有癌症，或者我哋話好後生嘅女士其實覺得透過檢查問症係一個良性嘅乳房毛病嚟講咧，我哋普遍都會用超聲波嘅檢查嘅。超聲波佢冇 X 光冇輻射。咁所以嚟講咧，亦都係一個我哋話後生女士可能乳房嘅密度係比較高嘅時間咧，會睇得清楚啲。我哋話如果係真係懷疑真係有乳癌啦咁嘅情況，或者有啲可疑嘅毛病啦，咁其實咧好可能兩者嘅檢查都需要做嘅。即係又要做 X 光，又要做埋超聲波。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後生嘅女士，我哋臨床上面冇一個咁嘅擔心嘅話咧，我哋都會40歲以下盡量只係做超聲波。我記得嗱咪後啦，我哋又傾咗偈啦，你又講咧話你最後生嗰個乳癌嘅病人咧，即係確診咗乳癌嘅病人咧，20幾歲嘅啫。咁如果係咁樣嘅話，譬如你檢查或者問病嘅時候已經覺得佢係有癌症，你就會一次過安排超聲波再加埋 X 光噶啦，啱唔啱咧？啱啦，係就唔會單做一味嘅。我哋會有臨床嘅判斷啦，嗰個可疑程度其實好多時候都話到俾我哋知，病人係需要兩樣嘅檢查。咁同埋外科醫生咧，通常咧你都可能有見得到，我哋有一部嘅超聲波機，其實喺我哋嘅診症房嘅。咁我哋都會偷步自己去望一望所謂嘅腫塊，究竟個可疑程度有幾高嘅？咁當然啦，最終我哋都會去交翻俾 X 光醫生，再去做一個詳細兩邊乳房嘅檢查啦。咁但係嚟講，我哋呢個偷步亦都幫到我哋，起碼心裏面有個預算。如果係一啲好可疑嘅情況，可能我哋一開始去安排檢查就會兩者都安排晒啦。明白。咁所以咧，就喺你嘅診症室嗰度咧，其實已經係會做咗一次先，跟住再去決定下一步，即係安排乜嘢嘅造影檢查。我又有啲病人咧，佢哋又做即係一去咧就去到做呢一個叫做磁力共振嘅。咁磁力共振又係咪即係唔需要咧 over 晒咧？定還是都有咁樣嘅需要嘅？不過係即係某一個階段或者某一啲特別嘅病人，你就會考慮做磁力共振咧。明白，你亦都講得好啱。第一就係好多時候病人真係話，好痛喎夾得，可唔可以直接去做磁力共振就算？咁但係我首先都講一講先啦，磁力共振咧其實都唔係一個舒服嘅檢查嚟嘅。我哋通常咧磁力共振嘅乳房咧，病人咧都係會趴喺度嚟做嘅，唔係瞓喺度嘅，亦都係要打顯影劑去睇清楚嘅。咁所以嚟講咧，都有一個我哋種痘嘅步驟。所以你話磁力共振係咪舒服啲咧？其實都唔係舒服嘅檢查嚟嘅。一定唔係完全無痛先啦，因為打針嗰下嘢都要痛先啦，啱唔啱啊？係啦，同埋磁力共振咧，其實你照咧，嗰部機好嘈。
係啦，咁所以咧，有時候如果有幽閉恐懼嘅病人啊，嗰啲咧其實都照唔到，有金屬嘅嘢喺個身上面咧，其實都係唔適合去照磁力共振嘅。咁另外咧，因為你要維持唔好喐嘅狀態，趴喺度喎，一個你講幾個字嘅狀態啦，其實咧喐一喐咧，有機會都會影響嗰個影像嘅質素。咁所以咧，你話會唔會比X 光造影檢查舒服咧？我相信亦都唔係真係咁舒服。咁但係你話喺個作用上邊啦，其實咧磁力共振咧亦都會比較出名咧。其實佢嘅敏感度好高。我哋話敏感度高咧嘅好處咧，當然啦，如果病人係好大機會患上癌症嘅，例如我哋頭先所講過啦，一個基因上面有變異嘅病人，咁確實磁力共振咧就係希望喺一個咁高風險嘅病人裏面早啲發現個問題，可能連超聲波或者 X 光造影都未能夠 pick up 得到發現嘅時間，佢已經發現到即係令到我哋早啲去醫治個病人啦。係啦，咁但係嚟講喺一般普羅大眾，如果敏感度咁高嘅話咧，就會好多嘅我哋話假陽性嘅情況，亦都會令到咧之後假陽性所謂要抽針化驗嘅機會亦都會高咗啦。咁所以就有辣有唔辣嘅。見到嘅嘢會多咗，不過見到嘅嘢係咪真係有事咧？係咪真嘅就另一件事啦，明白。而你要證實佢係真唔真嘅，你又要再做落去抽針檢查噶咯喎，跟住。咁我哋就要繼續伸延落去，就係講抽針檢查呢一樣嘢啦。講下古仔啊！我哋呢度咧就係嘉賓會講古仔，主持都會講古仔嘅。有個朋友啦，個太太就發現個乳房有粒嘢咁樣，問我點算啊？咁我梗係揾乳腺醫生啦，咁樣。咁佢睇咗一個乳腺醫生，咁跟住咧就同佢講要抽針啦，咁咧就選擇咗一個咧就需要導航嘅抽針檢查俾佢，咁報咗個價咧天文數字喎，當然朋友仔就翻嚟我度啦，就話：哇，係咪咁貴㗎？而家係咪真係一定要用呢個方法做先至得啊？又好似可以就咁樣喺床邊診所嗰度摸住抽就得㗎咯喎。Vivian 好迷茫啊嚇！即係如果下次又有類似咁樣嘅問題，我點答咧？即係係咪即係做多咗個醫生根本唔需要咁極端，定還是係某一啲狀況係真係需要用到一啲特別嘅方法去做咧？你呢個問題咧，相信亦都係好多病人都有問過嘅問題嚟嘅。確實咧，因為咧用唔同嘅導航方法嘅抽針咧，個價錢上面咧其實會好大分別。咁但係咧，我哋又翻去頭先你嘅問題就係唔係超聲波可以取代一個乳房 X 光檢查咧？又或者係咪真係要磁力共振？咁其實咧點解有呢三樣嘅檢查嘅出現咧？其實就係因為可能某一啲嘅唔尋常嘅位置，或者我哋話腫塊，其實係某個檢查先至見得到喎，另外一個檢查睇唔到。咁我相信你嘅朋友個狀況咧，有機會就係一啲 X 光，可能乳房 X 光嘅檢查先至見得到嘅問題，常見就係鈣化點啦。咁當如果你淨係X 光先至見到呢啲鈣化點，你要抽呢啲嘅鈣化點作為一個化驗，自然就要用翻個 X 光嘅導航啦。咁呢一樣嘢都只能夠係 X 光醫生佢哋可以用部機幫佢揾到個正確位置啦，先做到個抽針嘅，先至可以定到位嘅。大家所講嘅喺床邊已經做到嗰啲咧，好大機會咧就係一啲超聲波已經睇得到嘅問題。頭先我哋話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嘅房間都會有部超聲波嘅儀器喺度。咁當然呢個方法係最舒服嘅，因為咧病人又唔使俾人夾住個乳房，係瞓喺度嘅狀態。超聲波睇到嗰個病處喺邊處啦，咁我哋就會喺床邊可以做到嘅抽針檢查。再進一步再貴啲嘅檢查咧，就係我哋有時都會用到磁力共振嘅。咁如果咧呢個磁力共振先至見得到嘅問題嘅話咧，咁意思即係話要磁力共振嗰個方法去抽針嘅話咧，咁當然啦，亦都會再令到個價錢提高咗啦。所以就要睇下到底係喺邊一個情況底下見到嘅陰影嘅問題啦，咁就要用翻一個相對應嘅方法去解決翻啦。咁如果咁理解嘅話咧，係咪即係如果真係
磁力共振先見到嘅陰影，醫生建議要抽針，咁個病人就要趴住喺度做個磁力共振咁樣抽針咧嚇？會有咁嘅情況。係啦，就算你話我哋用 X 光嘅檢查嚟講啦，其實咧 X 光醫生都會因應究竟嗰個患處可能係淺啲啊、深啲咧，可能有相應唔同嘅姿勢要去做一個抽針嘅步驟。有冇啲情況底下係需要打啲特別嘅顯影劑嚟到做呢啲抽針嘅情況咧？因為你頭先都提到，可能即係有啲位置可能有啲唔同嘅情況啊，又或者係需要打顯影劑啊咁樣樣。咁呢啲咁樣要抽針嘅過程，又需唔需要做呢樣嘢咧？如果係磁力共振嘅話咧，一般咧磁力共振都會要透過顯影劑嘅方法去揾出個患處。雖然唔係話100%都係，但係乳房嘅磁力共振咧，一般都需要打顯影劑去睇清楚究竟有問題或者有懷疑嘅部分，譬如會唔會話特別顯影劑顯示到出嚟啦，咁呢一個都係幫到我哋定位去做抽針嘅步驟。即係可能都要做翻同一樣嘢咁樣。咁抽針係 X 光醫生做定還是係外科醫生做咧？如果咧牽涉到要用 X 光造影先至能夠睇得到，即係我哋話鈣化點啦嗰啲情況，或者真係需要再複雜啲嘅儀器磁力共振咧，一般我哋都會係俾 X 光醫生去處理嘅，因為呢啲係啲特別儀器嘅情況。明白。咁但係如果你話有時候我哋喺臨床超聲波，我哋見得到嘅，咁當然啦，我諗外科醫生又做得，或者係真係要去到 X 光醫生嗰度去做，亦都會有嘅。明白。跟住啦，又有啲病人啦就話：我做晒頭先你講嗰啲，做過 X 光啊，做埋超聲波啦，咁樣樣。咁跟住又做埋即係磁力共振啦。跟住咧，醫生仲叫我再做喎，要做正電子掃描。咁又係乜嘢原因啊？係啦，點解要做咁多嘢㗎？咁我哋講緊咧，而家講緊惡性腫瘤啦，咁所以我哋針對咧都係一個乳癌嘅狀況，用到磁力共振嘅機會比較大啦。咁但係嚟講咧，係咪所有乳癌患者咧都需要照呢一個正電子掃描咧？咁其實咧又唔係㗎喎。我哋話咧，其實世界性一啲外國嘅指引啦，其實一個好早期嘅乳癌，例如我哋講緊零期啊，更加唔使講啦，因為都未衝出個基底膜啦。咁但係又要買咗廣告先啦。上一集咧，其實我哋喺人類健康研究所咧已經請嚟咗文醫生啦 Vivian 咧，同我哋講解咧呢一個乳癌嘅分類啦，同埋咧就了解咗咧有呢一個原位性同埋咧就入侵性嘅乳癌嘅。如果你唔知道我哋講緊咩嘅話咧，就記得咧要撳翻我哋上一集嘅內容咧就睇翻。另外啦，如果你對於我哋上一集又好，今集我哋討論嘅內容有任何疑問嘅話咧，都歡迎你喺下面嘅留言區嗰度寫低，我哋咧都會儲埋一齊咧。適時咧請翻適當嘅專家咧上嚟為我哋解答嘅。另外啦，記得要訂閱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啦。咁每一個禮拜我哋出新片嘅時候咧，你都一定唔會錯過啦。因為咧，我哋今次咧就好似連續劇咁樣樣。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咗乳癌嘅分類啦，今集咧我哋就講下啲檢查啦同埋治療啦。咁分分鐘治療講唔晒嘅話咧，又要再下一集再講。咁如果你訂閱咗撳埋鐘仔嘅話咧，你就會收到提示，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內容啦。最後記得俾多幾個 like 我哋啊，因為咧我哋嘅嘉賓啦，佢哋都係好用心啦，好有心啦，上嚟咧同我哋咧分享一啲佢哋有嘅一啲專業知識，都希望咧係幫到啲病人咧係解答疑難。因為咧未必個個醫生咧都有咁多時間咧可以詳盡咁樣樣咧同你分析或者係講解咧一啲關於你哋想知嘅一啲問題咧或者內容。咁希望咧我哋今集講嘅內容咧都能夠幫到你嘅。好，我哋翻嚟啦。上一集我哋講緊頭先我哋講緊係原位性係啦，講緊就係正電子掃描嘅呢個問題係。咁我哋話咧，做正電子掃描嘅目的其實係想睇下會唔會話乳癌已經有擴散去其他嘅器官啦。咁佢哋都係打咗一啲即係經過處理嘅糖水，咁啊睇下邊啲位置其實可能個吸收比較多，咁就導致到喺嗰個正電子掃描上面就會我哋叫着咗光咗啦咁嘅情況。咁但係嚟講，我哋都會衡量翻其實照正電子掃描有輻射㗎嘛，即係好似照電腦掃描咁樣。咁其實就會睇翻究竟對個病人係好處多過壞處啊，定係確
確實係有咁嘅需要。咁所以咧，如果你根據翻外國嘅指引咧，我哋話早期嘅乳癌咧，其實係唔需要去到做一個正電子掃描嘅。我哋講緊嘅早期就係頭先我哋講到原位癌啦。咁啊，我覺得原位癌其實佢都未衝出嗰個基底膜，咁變咗你話佢係一個非常微乎其微，先至會話走去腋下腋窩嘅淋巴啦，或者甚至擴散嘅情況。咁其實一期啦或者二期嘅腫瘤咧，都屬於一個早期嘅乳癌嚟嘅。常見我哋幾時會真係開始用一個正電子掃描？當然我哋都衡量翻病人有冇話其他我哋有懷疑嘅症狀啦。乳癌常見中意真係擴散佢嘅器官，例如骨頭啊、肺部啊、肝臟咁，所以如果我哋有任何嘅呢一方面嘅懷疑，我哋當然都會用到正電子掃描嘅。咁另外就係話我哋都會睇翻淋巴嗰樣嘢，有冇話腋窩淋巴其實喺臨床上面超聲波等等已經證實咗受到影響啦。如果受到影響咧，我哋都會因應呢個影響嘅程度而去決定會唔會病人都係有個大啲嘅風險擴散咗其他器官，我哋又需要照個正電子掃描去睇一睇咧，始終佢都係照晒全身，除咗個腦部啦，我哋一般都甚少會去照埋個腦嘅。明白。咁所以咧做正電子掃描咧，其實就要視乎翻即係懷疑佢擴散嘅可能性有幾多。嗱頭先咧你又有提到咧呢個乳癌咧有分唔同嘅期數咧，其實我哋上一集已經開始講緊呢一個乳癌分期數嘅問題㗎啦。咁由0開始，我都未聽過有第二啲癌有0期喎，係咪乳癌獨有嘅咧呢樣嘢嚇？我又未必好肯定係咪乳癌獨有啦。咁但係嚟講咧，基於而家其實大家對於個乳房嘅健康越嚟越關注，我哋真係多咗好多病人發現嘅時間係一個0期。咁其實其他癌症都有咧，呢一個我哋話英文上 in situ 呢個嘅 status，但係咪真係叫做喺其他嘅器官係咪都係叫0期咧？我又未必知道。係啊，咁但係即係所有嘅癌症都有分期數啦。乳癌嘅期數又點樣分咧？你頭先有提到有0期、1期、2期、3期，去到最尾就係4期就擴散晒啦，去咗唔同器官啊咁樣。咁中間係發生緊啲咩事嘅咧嚇？中間咧其實咧，我哋當判咗佢係一個入侵性嘅癌症嚟講啦，其實我哋會因應幾方面咧去睇。第一啦，就係嗰個腫瘤嘅大細。呢個大細咧，其實都有分係臨床，我哋話影像上面話俾我哋知嘅大細，或者係有時候講緊做完手術啦，我哋會有另外一個病理報告上面嘅期數嘅。咁我哋講臨床先啦。臨床嗰方面咧，如果你話個 size 係細個或者等於2 cm 嘅咧，其實咧呢一啲咧就係為之一啲比較細粒啦、早期少少嘅乳癌。咁除咗你話個腫瘤嘅大細啦，我哋都會結合睇埋有冇腋窩淋巴上面嘅影響。或者呢個淋巴上面嘅影響係會唔會你都覺得係好多粒唔尋常嘅淋巴走埋咗一齊啦？好似我哋俗稱一餅嘢咁樣喺個腋下啦。咁呢一啲都會影響翻我哋話整體個期數。咁所以咧，換言之總括就係我哋睇期數嘅時間係會睇翻嗰個腫瘤嘅大細啦。腋窩嘅淋巴或者我哋話鎖骨嘅淋巴有冇受到影響啦？佢哋影響嗰個程度啦。另外就係頭先你所講有冇擴散去其他器官，咁而得出一個我哋話臨床真係嘅期數啦。咁但係當然啦，做完手術之後，其實所有嘢會再化驗過嘅。咁化驗咧，我哋又會睇翻，咦確實喺一個顯微鏡下，我哋話呢一個入侵性嘅癌症嘅大細確實係幾多咧？咁另外亦都會數下有幾多粒腋窩嘅淋巴受到影響，而係得出一個我哋話病理報告上面嘅期數。咁但係再複雜啲啦，我哋話咧啱啱所講嘅係一個解剖學上面嘅期數。咁但係根據咧美國咧癌症聯合委員會咧，佢出版第8版嘅乳癌分期咧，除咗頭先提及嗰啲解剖嘅期數之外咧，其實都有考慮其他嘅因素，例如嗰個腫瘤嘅品種啦，真係嗰個預期前景嗰方面作為一個考慮，而得出一個預後嘅期數嘅。咁所以咧，所有而家嘅真係點樣去判斷個期數咧，似乎就越嚟越複雜啦。係，我不嬲都覺得咧，關於乳房嗰啲生粒粒啊、乳癌嗰啲嘢咧，都係深到不得了嘅。即係而家聽完之後咧，就
就算分期數都好啦，可能係做檢查已經有一個期數啦，即係已經知道咗係第幾期，即係因為呢一個可能影響到選擇治療嘅方案啦。去到做手術攞咗個腫瘤出嚟，攞埋啲淋巴出嚟啦，又可能會有一個期數啦。咁啊呢個就可能係即係關乎到又係術後嘅一啲跟進嘅情況會唔一樣啦。跟住仲有嗰個細胞嘅種類，亦都係又有一個期數，就係會關乎到之後嘅前景會係點樣樣。真係越嚟越多嘢，好深啊！係唔緊要嘅，最緊要咧就係揾啱嘅醫生睇啫。咁啊，如果係有問題嘅話咧，都係問翻嗰個醫生咧，就會係最好啦。咁啊，醫生會再詳細講解啦。嗱，咁啊，我哋講緊檢查方面咧，除咗頭先我哋講嘅造影之外咧，亦都講到抽針啦。係咪無可避免一定要做嘅一個步驟嚟嘅咧？嗱，我哋咧做檢查咧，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層面。啱啱我哋所講嘅係一個影像上面呢個層面咧，其實都會話俾我哋知咧，究竟而家嗰個硬塊啦，或者佢照出嚟唔妥嗰啲有幾可疑，咁而得出一個分數嘅。其實呢一個評級嚟講咧，係無論你話醫生同醫生之間嘅溝通，或者我哋解釋俾病人聽都好，其實係講緊覺得係癌症嘅百分比個機會有幾高。咁所以一般咧，如果我哋俾到個評級係4嘅話咧，咁講緊咧，我哋真係話都係屬於一個可疑嘅狀況啦。咁當然啦，你話會唔會再細分？其實有嘅，有4A、4B、4C 咁樣。咁呢個都係講緊嗰個可疑程度有幾高啦。A 就係少啲啦，咁啊 C 係去到高啲啦。咁係咪0㗎？有0就係完全唔可疑啊？咁樣係咪？0反而咧係真係可能需要進一步檢查先至能夠判斷。有啲病人咧，佢可能咧會淨係做咗一個預防嘅 X 光造影，咁見得到咧呢一個好似有粒嘢喺度喎，咁但係又需要進一步可能加埋個超聲波檢查先至能夠進一步評級咧，可能就會俾咗個評級係0啦。反而咁即係1就係最冇可疑啦，即係話咁啊由1去到4 A、B、C 咁樣樣。係啦。咁當然我哋話5就係高度可疑啦，仲有個5係啦，仲有個6就係當已經抽針證實咗佢係一個乳癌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係一個去到6嘅評級嚟嘅。明白。咁有冇可能係去到5都已經高度懷疑啦？我不如就成嚿攞咗出嚟啦，唔好煩啦，仲要抽咩針啫？又得唔得咧？嗱，牽涉到咧就係關於個治療嗰方面啦。可能我哋一陣間都會講啦。咁但係咧，先透露少少先。我哋治療嗰方面咧，針對乳癌咧，其實唔係淨係個腫瘤本身嘅喎。我哋都會有針對埋個腋窩淋巴嗰方面嘅手術嚟嘅。咁所以咧，如果真係唔係一個乳癌嘅情況咧，我哋一般都唔會做腋窩嘅手術，因為咧所有凡事做多咗，有機會係多咗傷害，而唔係多咗益處咯。明白。咁所以如果係判斷癌症嘅，我哋希望準確啲去話到俾病人知你需要嘅究竟係乜嘢手術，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咁另外第二個原因咧，亦都係當你證實咗乳癌，乳癌嘅治療咧，其實唔係就係單一外科醫生嘅，咁我哋需要咧都有一個腫瘤科醫生嘅意見啦，因為有時候唔係直接去做手術，而係做一啲術前嘅藥物治療，控制好個病情，然之後先至去做手術。咁如果你話我直接淨係切咗佢嘅，咁其實咧亦都會令到病人可能少咗個機會去接受一個叫做全面啲嘅治療啦。有時候我哋比如一啲嘅藥物治療咧，係有機會將個腫瘤縮細咗嘅喎，係甚至話將個腫瘤咧喺一個手術標本裏面咧發覺，啲癌細胞已經殺死晒啦。其實呢個係對於前景嚟講係有最好嘅效果嘅。咁即係話咧，大家唔好諗住要跳步啊嚇，冇得跳步嘅。做完即係摸到有嘢或者懷疑真係一個腫瘤，即係需要處理嘅話咧，就有一個影像嘅判斷先啦。繼而咧就係需要有一個細胞唔係有組織嘅一個分析咧，先至係會再決定下一步嘅治療嘅，就唔係話我唔拮針啦，成個幫我拎走佢啦。咁呢一個咧似乎就唔係最佳嘅做法啦。啱晒啦。咁抽針啦，抽針我哋頭先講咗有唔同嘅方法啦。粗針幼針啦，係咪真係唔再用幼針，一定係用粗針嘅咧？
我又唔會係咁講嘅，因為咧當然啦，粗針咧牽涉到傷口會有啦，咁有好多病人都會，咦我都覺得係良性或者咁嘅情況，點解又有個大少少嘅疤痕咧？雖然我哋話大少少，但係通常嚟講咧係大概2-3mm，咁但係始終都係一個疤痕啦，同你抽幼針其實係一啲抽血用嘅針嘅 size，咁就當然係唔同啦。咁但係我哋都有啲狀況咧，就係話其實咧影像上佢係比較良性嘅，但係咧病人咧都想知道確實係咩嚟，或者都有擔心啊，或者係諗住真係之後得到個病理報告去決定有冇下一步嘅治療啦。咁所以嚟講咧，喺呢啲嘅狀況咧，我哋都會可以用一個幼針嘅檢查嘅，又或者我哋聽到常見嘅水囊啦，咁水囊因為裡面係液體嚟㗎嘛，好多時候係嗰個症狀上面真係希望透過幼針將裡面嘅液體抽出嚟化驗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可能舒緩翻嗰個唔舒服嗰個症狀啦。咁其實呢一個用幼針都已經係可以達到佢嗰個效果啦。咁所以嚟講，呢啲我哋都會用幼針啦。咁頭先我哋都講過癌症有時擔心佢會走去腋窩嘅淋巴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唔需要真係用粗針去做淋巴嗰部分。雖然外國咧有時有啲嘅機構都會用粗針去做淋巴嘅組織檢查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重點就係知道，如果真係病人有乳癌，會唔會我哋喺淋巴嗰度見到已經有癌細胞咧？咁所以咧，其實多啲用嘅咧就係一個淋巴嘅幼針檢查，咁所以都唔可以話幼針已經冇用啦，其實都有佢嘅用處嘅。所以都要視乎情況啊，唔同嘅病徵啊，又或者嗰個發現係點樣樣咧，再決定到底用粗針定幼針嘅。有冇辦法令到嗰個做嘅過程冇咁痛嘅咧嚇？係咪有局部麻醉打咗先至再拮，定還是點樣樣嘅咧？Teresa 你都講得好啱啊，證明你都係做足功課啦。我哋咧其實做抽針之前咧，其實咧除咗我哋會影像去定位啦之外，我哋都仲會咧係打局部麻醉藥，希望令到病人嘅痛感減低或者甚至冇咗，然之後先做呢個步驟嘅。係啊，所以唔係生插嘅。唔係嘅。大家都係好驚啊！跟住望咗支針，哇咁樣篤落去咪好痛，因為乳房始終都係一個比較敏感嘅部位啦，一個比較即係敏感啲咁啊，所以大家都係比較唔係好想去搞佢，或者咧，其實因為病人如果係超聲波睇住嘅抽針，佢瞓喺度睇住你抽㗎嘛，真係望住你抽㗎嘛，睇到支針都已經驚。係啊，已經唔想做。不過嗱，有好多方法嘅，咁當然就亦都係有需要做嘅檢查，都係盡量即係要配合啦，要做咗佢啦。若果唔係拖延咗嘅話咧，反而會影響個治療嘅。咁啊，唔覺咧，我哋又講咗半個鐘啦，但係都仲未講到手術喎，點算咧？嗱，呢個真係好重要啦，因為一講到要切乳房咧，又係即係又好糾結嘅，好多時候咧又會即係討論啦，切幾多啊？係咪成個要切？點解有啲人可以淨係切一忽，有啲人又要成個切晒？點解有啲又要兩邊切晒嘅咧？咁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就下一集再同文醫生啊 Vivian 咧，我哋再討論下乳癌嘅手術啊，到底嗰個範圍應該要幾大？有啲乜嘢嘅情況去決定嗰個手術點做咧？下集再同大家討論乳癌呢一個問題，唔好錯過啦！下集見，多謝收睇，拜拜。